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Matty。近排有讀者咧就問我關於 sacroiliitis 嘅底髂骨關節炎，有啲人咧就叫呢個底髂骨綜合症嘅。咁其實底髂骨喺邊度嚟呢？咁我哋睇下呢個 model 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盤骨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髂骨，呢個係我哋嘅底骨。然之後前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恥骨，同埋呢個就係我哋嘅坐骨啦。咁底髂骨關節喺邊度呢？顧名思義，就係喺個髂骨同埋底骨中間呢一個關節，就係我哋叫底髂骨關節啦。咁呢度底髂骨關節上邊呢，其實有好多韌帶喺度嘅，所以如果當呢啲韌帶受傷嘅時候呢，就會容易引致呢個底髂骨嘅關節炎啦。咁我哋最常見一啲病人嚟求診患上呢個底髂骨關節炎嘅原因呢，就好多時候大部分嘅病人，譬如佢哋坐親凳啦，唔穩陣，跣親啊，咁啊蹬親嗰個嘅 pat pat 啊，都會令至呢啲嘅韌帶受傷而產生呢個底髂骨關節炎嘅。或者有啲病人追巴士啊、跌親啊，咁都會容易係整親呢一個嘅底髂骨呢個位置。亦都我哋見一啲嘅孕婦啦，譬如佢哋喺陀 BB 啊懷孕嘅時候咧，因為受到一啲嘅荷爾蒙影響咧，會呢個嘅底髂骨嘅韌帶咧係會有鬆弛少少咧，令到佢哋容易生 BB 嘅。咁但係生完 BB 之後，如果嗰啲韌帶康復得唔好嘅時候，都會令至有呢個底髂骨關節炎嘅。甚至乎我哋見一啲病人可能佢哋扭親條腰啊，成日都要烏低腰攞重嘢啊，亦都容易引致周邊呢個底髂骨嘅韌帶受傷，就引致呢個底髂骨關節炎。而最後咧，我哋見一啲嘅病人可能佢長期嘅姿勢唔正確啦，成日翹腳坐啊，咁都會引致呢個底髂骨關節錯位啊，側邊嘅韌帶發炎啊，而引起呢個底髂骨關節炎嘅。咁底髂骨關節炎有啲咩嘅症狀呢？咁大部分嘅病人咧都會講佢嗰個腰呢啲位置會痛啦，因為底髂骨關節發咗炎嘅時候咧，個腰咧都會覺得比較繃緊啦，同埋會冤痛嘅。亦都係會反射翻落去個 pat pat 嘅位置啦，甚至乎係外邊側邊嗰個大腿嗰啲都會痛嘅。咁底髂骨關節炎咧就好少話啲痛啊，或者由臂咧就落到去小腿啊，或者係腳面嗰啲地方。咁通常佢哋都係會覺得呢啲地方會比較繃緊啦，尤其是喺嗰個關節嗰個位置。咁我哋最常聽到病人佢最痛咧，佢哋都係會講一點嘅，就係正喺呢個關節呢個點會痛。譬如佢哋朝頭早起身要着褲啊，或者佢哋着襪嘅時候咧，都比較難啲去將嗰個腳嘅提起去着，同埋佢哋會指翻喺呢一個位特別會痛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要 confirm 或者係確診呢個底髂骨關節炎咧，我哋除咗病人話俾我哋聽佢嘅症狀之外咧，我哋都會做翻啲測試去 confirm 佢真係有呢個嘅底髂骨關節炎嘅。咁其實脊醫點樣去處理呢個底髂骨關節炎呢？首先我哋要處理咗病人嗰個痛啦，同埋去幫助佢嗰個底髂骨嗰度做一啲消炎嘅治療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去如果見到佢有嗰個嘅錯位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將佢嗰個底髂骨關節呢做一個復位嘅矯正，嚟到去幫佢嗰個關節去糾正翻嘅。咁又係運動示範嘅時間啦！我哋請我哋嘅Pilates trainer Olivia 去介紹幾個動作俾大家。以下落嚟介紹呢8組嘅運動呢，都係以左邊嘅下底骨關節有問題為主。我哋第一個先示範嘅動作呢，就係先躺平啦，然後屈膝，將左邊嘅腳擺上去右邊嘅膝頭哥附近上邊，然之後將左手壓落去膝頭哥附近個位置，做5下嘅動作。每一次我哋去拱嗰個膝頭哥嘅時候呢，係用啲力，大概好似壓落去咁樣，然後鬆弛。呢個動作呢，可以做5至6次為之一組，然後休息，可以重複8至10次。第二個動作，我哋打側身，右邊向下。頭先剛才講過呢幾組嘅動作都係以左邊嘅
下底骨關節嘅問題為主，所以當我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呢，左邊嘅身就會係向上，右邊身就係打側躺平。我哋頸嗰度可以擺一個枕頭做一個嘅 support， 然之後我哋嘅預備動作呢，就係屈膝，跟住將隻腳屈膝咗之後呢，係向上同埋向下掂地。留意翻直腳提腿拉上，再拉後掂地，上返嚟，再向前屈膝掂地，再向上向後掂地，再上返嚟，重複做5次至6次為之一組，可以係做8至10次嘅。第3個動作呢，係去伸展左邊嘅髖關節嘅屈肌 hip flexor。預備動作呢，就係雙腳跪喺度，然之後右腳屈膝，雙手擺喺膝頭哥附近做一個 support， 將個身向前拉，左腳屈膝做一個伸展動作 ，hold 住8至10秒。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呢，可以係做一個呼氣。當我哋係休息嘅時候，就可以吸氣。呢個動作係重複5至6次。第4個動作呢，我哋叫 hip hiking， 或者我哋叫髖關節健行。首先呢，我哋係將左邊嘅腳趾向前掂地，跟住左邊盤骨向上向下擺，重複呢個動作8至10次。第5個動作係屈膝，跟住向外轉掂地，屈膝向外轉，再掂返地。留意返我哋轉動個腳嘅時候呢，個身唔好同埋個腳一齊轉同一個方向，個身保持向前邊，只係個腳向外轉，屈膝跟住掂地。動作重複8至10次。第6個動作呢，我哋係伸展後大腿肌肉嘅。我哋可以利用一個 TheraBand 啦，一個瑜伽嘅橡筋帶。如果冇呢個橡筋帶呢，可以利用一條毛巾，或者我哋今次介紹呢係用一個嘅皮帶都得嘅。將個皮帶呢就套喺個腳底嗰度，然後躺平，右腳屈膝，將隻左腳慢慢提起。用隻手拉呢個皮帶，帶動隻腳伸直，然之後再向後拉，令到嗰個後大腿肌肉呢有個伸張嘅感覺。有啲嘅病人佢或者有啲嘅人佢個後大腿個肌肉比較繃緊嘅時候呢，佢做呢個動作可能未必可以咁直嘅，咁但係少少彎曲都可以。直到做一段嘅日子嘅時候呢，呢個後大腿肌肉就會慢慢鬆弛，就可以做得比較直啲。我哋拉到上去直腳嘅提腿嘅時候呢，係停留5至6秒，重複交替隻腳做，可以做8至10次嘅。第7個動作呢，我哋都係利用一條皮帶，我哋先套喺膝頭哥以上大概5至6寸嘅位置，躺平，然之後將2個腳向外拉 ，hold 住5至6秒。當我哋拉嘅時候呢，可以做一個呼氣。跟住放鬆，然之後再重複拉向外拉，都係 hold 住5至6秒，咁重複大概8至10次。最後一個動作呢，我哋可以利用一個枕頭啦，或者一個 cushion 啦，甚至乎一個球類嘅物體，我哋將佢擺喺膝頭哥嘅中間，然之後個力呢就係向內壓。hold 住5至6秒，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可以係呼氣、放鬆，然之後再向內壓，都係維持5至6秒。呢個動作可以重複8至10次。下一集呢，我會再為大家解答多啲脊骨嘅問題嘅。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啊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嘅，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㗎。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